有冇搞錯啊？仲未到嘅。喂，聰哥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，我遲咗啊，係啊，因為機場咧有好多人嘅，頭先咧我啱啱落機嘅時候咧，一行出嚟，啲客又多，人又多，排長龍。咪住，你講大話係嘛？機場多人點會啊？而家好多人都話機場空無一人啊，冇人夠膽嚟嘅，點會多人啊？又唔會㗎，頭先我出到嚟咧，我先出嚟㗎，我跑出嚟先㗎，跟住我客咧又排長龍嘅位喺後邊，慢慢逐個出到嚟，跟住喺行李箱上帶咧，有好多人等行李，跟住等完行李之後出到嚟，我仲要等的士㗎喎，搭的士嗰陣時啊就最耐㗎啦，有車人多啊，聰哥。坐低先啦，咁我諗可能係誤會啦，可能咁啱得咁巧，有某人喺某個時間嚟到見到，咦好似少人提出疑問，跟住有啲嘅媒體又覺得，咦係喎，有人提出疑問，好似冇乜人喎咁樣，咁可能係咁嘅原因嘅，咁可能誤會啫，可能誤會啫咁樣。但係話時話而家泰國話一隻病毒啊嘛，咁你擔唔擔心啊？我好擔心㗎，聰哥。擔心就戴口罩啦。使乜戴啫？唔使戴。喂，講啲咁嘅嘢，喂個個都要戴口罩預防，竟然話我唔使戴，因為間啲人鬧我哋啦咁。但係其實呢一個病菌嘅傳染嘅方式其實係點嘅咧？其實咧呢個病菌咧，你唔係唔係人傳人哋㗎呢啲譬如你有咳，你有吐嗰啲口水出嚟，都唔會傳到你㗎呢啲，所以咧唔使戴口罩啦，聰哥。但係我聽講話啲尿透過尿液啊或者血液嗰啲就會，咁但係好地地點會攞人哋啲尿液啊或者？梗係唔會啦！嗱，呢一種蝙蝠咧又唔係飛到嚟曼谷㗎喎。咁又好似係喎，咁你擔心咩啊你？我擔心咧啲人唔嚟，咁我變咗生意就冇喎，聰哥，我有呢樣嘢啦。咁又係喎，個個講到好多人驚，同埋係啊，你幫我揾咗料未啊？阿 Lutin 定係邊個啊？定係阿柒差定邊個講啊？有啲 media 講話泰國而家有旅遊警告喎，係咪啊？邊度有㗎？邊度旅遊警告啊？你上網睇下先嗱，香港暫時又未有對泰國有旅遊警告，咁但係咧有人話泰國有旅遊警告，你 check 係咪？冇啊，我 check 咗都冇㗎。冇啊，我 check 到邊度旅遊警告，佢都講到，即係冇講到呢件事㗎。係啊，點解都會咁傳嘅又？咁但係 anyway 都唔緊要啦。咁仲有一樣嘢，咁就係其實我又有啲唔明啦。咁嗱呢單嘢其實泰國係被動㗎嘛，唔係話泰國有呢一個嘅菌走出嚟，跟住一個傳一個。嗱到而家仲係未人有呢個新聞話有人傳人啦咁樣。咁泰國只不過就係做先一步，加強個機場嗰啲嘅檢疫啊嗰啲咁解嘅啫。咁但係點解會？好似係泰國好大件事，泰國係一個源流地方，同埋泰國好似好危險咁嘅，點解會咁嘅咧？你可能要聽錯或者睇錯咗啲人嚟噏咗佢出嚟咧，你知而家咩新聞都有啦，堅定流你要查清楚先得㗎。你聽我哋泰國啲旅遊警告係講出嚟先至信得過㗎嘛，而家都未有聰哥，你擔心咩咧？其實我擔心我嘅料唔夠 update 咯，咁樣咁同埋你再 check 下今日有冇人攋嘢先。今日我哋派嘢嘅時候有冇人攋嘢啊？OK，絕對冇㗎啦，我 check 咗啦。嚟到之前我都知，我聽聰哥咁擔心咧，我都 check 過晒，係冇嘅。仲有人話咧，泰國啲水果而家唔可以亂食喎，如果唔係咧會感染病菌㗎喎，係嘛？係啦，嗱咁唔係，其實咧蝙蝠咧佢會有啲污染㗎嘛，咁啊即係唔可以掂即係唔食得嗰啲樣嘢咧，就係即係有生椰桑汁嗰啲啊，聰哥，即係或者經蝙蝠污染嘅水果。係啦，冇錯。咁但係好人好者點會無端端飲到接觸到呢個生椰桑汁咧？咁譬如你話椰汁、椰子水咁樣，通常喺超市買嗰啲或者酒樓飲嗰啲都乾淨㗎啦，係嘛？同埋咧，平時我哋買水果嚟，你唔會洗嘅咩？你都會洗啦，第一。咁你仲要你，譬如你喺碧斯成間柏立幹嗰度買生果嘅話咧，佢一般都好乾淨㗎啦。係啊。咁你仲擔心咩咧？係咪？咁又係。咁你即係你喺香港碧斯也好，喺泰國碧斯也好買嗰啲生果，咁佢本身都已經清理乾淨啦，或者唔相信咗，你買到翻嚟你都會再洗㗎，洗完之後嗰啲咪食咯。咁再唔係，譬如喺 Sandparago 下邊嘅超市，有啲生果已經切開晒，已經搞掂好晒㗎，嗰啲嘅橙都搣晒皮㗎，買嗰啲就應該冇問題㗎啦，係咪啊？咁唔通即係好地地去切嗰陣有隻有毒嘅蝙蝠飛咗落嚟曼谷，咁啱入到去嗰個 Sandparago 地下超市裏邊，咁啱上面咇咗篤嘢落去，唔通咁啱咩？如果真係咁啱嘅話，咁我唔使出街啦。係啊，不過都係小心啲嘢跌落嚟到你嘅頭度咯。係喎，聰哥，喂，你而家咧聽講屋企樓上咧就好似裝修緊嘅喎，係嘛？係啊，點知啊？
我知啦。喂，不過咧你小心啲嘅喎，唔好出街啊，知唔知啊？咩事啊？點解啊？你師傅啊？你睇到我啲嘢咩？因為咧，我見到你，唔係，我驚咧，你行出嚟嘅時候咧，啲嘢咧就冧落嚟跌到你咁樣嘅，聰哥。吓，唔係啊嘛？係啊，有咁嘅可能性？人就係咁噶啦，聰哥。你知而家嘅事，但係再前一步，你唔知咩回事發生噶啦，聰哥。咁又係等於啲嘅病菌咁樣，而家冇事，我哋就喺度吹水啫咁。但係遲啲有事又點算咧？咁啊，所以防範係好啲。咁我行落街嗰陣，盡量就行有簷篷嘅地方啦，就唔好行咩嘅地方啦。咁你話飲水都要小心，唔好逐親啦嚇咁樣。咁樣樣都要小心啲好嘅。咁但係話時話，咁你戴唔戴口罩啊？唔戴啦。嚇唔戴？你驚啊？你戴咩？你會戴咩？而家嗰啲空氣指數咁差，戴都係好嘅。我見而家都多人戴口罩，都係因為佢空氣指數差嘅啫嚇。咁同埋呢一隻嘅病菌，據稱好似話即係要經一啲嘅唾液啊、精液啊、尿液啊、血液啊咁樣。我哋理論上正常人都唔會點樣接觸到嘅咧。係啊，唔會啦，你唔會無啦啦咁樣去掂下啲蝙蝠嗰啲屎啲尿㗎。啲人嘅精液啊，人嘅精液嘅喎。呢個唔會嚇，係唔會嘅，宋哥呢啲樣嘢咧。咁理論上都應該 OK 啊，但係戴口罩有人就反對啊。咁但係多啲清洗手部，多啲保持個人衞生，多啲勤洗手，咁應該 OK 啩？會唔會咧？係，好啊，係啊，都會㗎。最好啊，洗下手，乾乾淨淨咁樣啦。臨食飯前一定要嘅。係啦。我哋而家點啊？個人衞生係需要嘅，咁不如你帶去沖涼啦，咁咪好乾淨咯。你想去得刷大定係拔肚腩咧？我唔識嘅，通常匹攬膠多啲。係咩？有特價嘅優惠係嘛？使唔使 show coupon？我洗手先，聰哥，我去洗手先㗎啦。拜拜。沖涼啊！